歡迎收睇幸福家頻道，我 Yoyo 啦。今日咧同大家係喺翻中山主城區，而且係石岐呢個市中心嘅一個位置睇下啲屋苑嘅。咁大家都知道 Yoyo 咧就係中山石岐土生土長嘅本地人嚟嘅，咁啊所以咧都好熱愛呢片土地嚇，同大家介紹咧都特別有激情㗎。咁啊，我哋好多街坊咧都話20-30年前咧嚟過中山，都係去石岐噶嘛。但係石岐咧，佢有分老城區同埋一個新城區嘅一個位置嘅喎。咁老城區嘅話咧，你要住，講真句，大家都講到個老字啦，真係有啲舊咯，同埋咧有啲密集，同埋咧可能會比較複雜翻一啲嘅。但係我又中意住翻配套好嘅，咁我建議大家可以睇一睇新城區地塊，就係我哋旗江新城呢一度嘅。咁我而家企嘅位置咧係我哋中山三武會員店嘅一個位置啦。咁肯定係又同翻大家講講呢個附近屋苑啊，唔想咁密集又想舒服啲嘅話，要唔要揀呢一區咧？其實可以真係睇清楚一下㗎。嗱，因為啱先我睇咗下導航顯示咧，佢1000米即係1公里，如果揸車嘅話係4到5分鐘嘅一個時間嘅。咁如果你話我真係冇乜事想散下步啦，咁你咪唔叫業主接駁車自己行又得，話真係唔好啦，咁啊自己搭個的士或者自己揸個車都係好快嘅啫，一路直行一條直線嚟嘅啫，都唔使兜路嘅，所以我覺得係非常之方便嘅住喺呢一區。嗱，呢度一直過去有2-3個紅綠燈嘅啫，唔係好多。呢邊望過去，其實我哋都係已經望到中山北站噶啦。係啊，相對嚟講，比住喺市舊石岐嚟講咧，呢邊嘅一個交通嚟講，起碼佢唔塞車，我覺得真係好舒服嘅。嗱，咁佢而家咧就係推緊咩戶型咧？88、118方啊，3到4房都有嘅，你可以改成2房。如果人少少嘅話咧，咁我睇到啦，港通直通巴士大家好關注嘅就點翻屋企係咪啊？首先咧，佢係有免費嘅車送你去到嗰個搭車嘅點位啦，去到搭車嘅點位都係10分鐘嘅一個車程左右過去，咁反正係免費嘅，約就係啦，嗰啲7座車嚟嘅。跟住仲可以去到邊？啱先講嘅可以去到山姆跟住去到星河 Coco City， 即係富日城啊、Topaz咁，佢兩個一齊嘅嗰個位置，嗰邊可以行街食飯，亦都可以搭車噶嘛。呢度都有巴士，山姆同埋呢度都係有車翻香港嘅。咁你就可以坐呢隻車翻去香港啊、西九龍啊、港島啊、新界、大嶼山啊，乜都可以到噶啦。咁樣點樣叫車咧？掃呢個二維碼客，掃呢個二維碼約嘅，要提前約客。最好提前1日啦，咁啊約嘅時間可以按早上9點到下晝6點咧都可以嘅，晚上人哋收工就唔約啦嚇。跟住 Coco City 嘅車好多啊，由朝早7點半到下晝7點20分都係有車。除咗呢班車，你行過隔離嗰座叫做富力城 Topaz 咧，到8點幾嘅，咁啊2個商場行晒，再翻香港都 OK 嘅嚇，好多車嘅。咁我哋咧而家就同大家去一齊睇下佢樣板間啦。咁呢個就係佢銷售中心嘅。跟住綠植咧冇得講嘅，小區屋苑咧稍為高檔啲嘅，佢一定會同你做到呢個生態環境會舒服啲嘅。同埋咧，佢有啲單位咧係可以望到中山石岐河㗎。中意呢個景嘅朋友仔可以真係都可以介紹一下。有啲單位佢就係望翻自己嘅屋苑嘅小。嗱，咁啊首期5到9萬可以搞掂嘅，咁啊肯定係一個細單位同一個大單位嘅事情。咁啊，我哋而家咧就先同大家睇睇細則嘅一個單位，睇下啱唔啱你先。3房嘅88方入嚟咧，佢就已經係廚房嘅就裝好晒修，但係佢都其實講話係細單位，我覺得廚房唔細嘅。啱先入咗圈，感覺都係大嘅，所以同大家一齊介紹一下呢個單位。咁餐廳嘅話咧就喺呢度就中規中矩，就放咗個4人位咯。咦？
然後廳嘅話預算3.2米咁上下啦，個開間。你話好大又唔至於，但係好細又唔係咯，好用嘅。如果2個人住咧，其實呢個單位咧係真係好闊落㗎啦。同埋我發現咧有樣嘢就係佢個陽台係比好多屋苑嚟講係深啲嘅，相對嚟講。喺樓層就啱先講嘅，望翻自己嘅一個屋苑花園嘅一個情況係舒服翻啲。跟住就3房一齊睇睇佢3房係點樣分佈。2個衛生間其實係最實用嘅，3房2衛。呢啲就係家父標準咯。如果係話唔中意自己裝修嘅話，買啲大裝修都 OK 咯。跟住呢個咧，佢係佈建咗一個露台嘅一個房間，所以所謂佈建露台大家都知啦，有一半係送俾你嘅，所以有一半即係入證面積，就比較着數翻啲。咁一個次臥咧，呢個次臥嚟嘅，1.5米床，3邊落床同埋書台衣櫃都有嘅。咁我哋而家咧係用緊1倍鏡啊，大家記住啦，就會睇到非常之真實，唔會有咩啲好大嘅呢種感覺嘅。你而家睇到咩咧？實地就係咩啦。我哋唔會用誇張嘅手法去表達，因為今日講嘅一鏡到底係清清楚楚嘅。主人房咧就中規中矩，我覺得有啲似人哋95方嘅主人房咁上下。咁佢而家目前咧係88方，所以冇錯，因為佢每一個房間都係有標章幫你揼好晒。所以相對嚟講咧，嗰啲贈送會有翻咁上下，使用面積、實用感覺係 OK 嘅。